小朋友話俾我聽啫，其餘嘅小朋友咧都仲未聽到。小朋友準備好未？好啦，咁咧，好啦，咁原來你哋有小司儀嘅係咪啊？係啊，咁我咧而家就送個咪俾小朋友咯喎嚇。大家好，我哋係小組2班嘅小朋友，我哋今日唱4首歌，第一首歌係Mommy I love you，第二首歌係 Daddy I love you，第三首歌係哈哈哈，第四首歌係唱歌唱歌變咗啦，大家請聽嘅，多好啦，小朋友，我哋咧留心聽住音樂聲咯喎嚇，望住前邊嘅爸爸媽媽唱歌咯喎嚇。哎呀，首先我哋攬住先，攬住邊個？可以大聲少少喎。你咁樣轉得頭。